電車售票員。他很愛我，時時帶我上茶樓、行公司，我很開心。我的媽媽是個家庭主婦，說話很大聲，我很怕她。我又很怕她和爸爸吵架，有時吵完架，她整晚也不回家。她還常常說不理爸爸和我。很多次我放學回家，家裏一個人也沒有，我便以為媽媽真的走了，害怕得哭了起來。晚上睡覺也做着同樣的夢。喂，阿良啊，有信寄翻嚟啫。講咩啊？佢話阿娟轉咗去唐人街做女工，一個禮拜賺成100幾蚊美金，公一份婆一份，過得幾舒服喎。啲人又話過到嗰邊捱生捱死，佢哋兩個咪幾好，賺美金使美金，仲有錢寄俾阿舅母添。話咗你㗎啦。嗰陣時，如果同埋佢哋一齊去，你話幾好咧？你又話怕呢樣，又話怕嗰樣，咁佢哋兩個咪又咁樣屈蛇去咗嗰邊，仲過得幾好添啊！如果嗰陣時我唔係馱住嗰個衰女包啊，今日佢哋兩個一齊去啊，而家就唔使俾人哋睇小啦。你嘈乜嘢喎？俾個女聽到有乜好咧？怕咩啫？你係唔爭氣啊？好心你啦，學隔離阿黃咁，夜晚揾份兼職。賺多2個錢翻嚟都好啊嘛，成日坐喺度，好似我哋有幾百萬命開頭咁。講親你啊，梗係唔出聲嘅，激都俾你激死啊！我都唔知前世做錯咗啲乜嘢事啊，今世會嫁到你有咁樣嘅老公。唔該，你俾一杯水我。出唔出得嚟啊？我想見下你啊！我12點半去卜公碼頭等你啊！拜拜。你放學啦，媽咪今晚冇煮飯啦，我買咗啲蛋糕，你自己入廚房食啦，嚇。阿媽喺我14歲嗰年，真係唔理阿爸同我就咁走咗。佢臨走嗰陣時，只係留低咗封信俾阿爸。阿爸一諗起佢，就拎封信出嚟慢慢咁睇，睇親都喊，好似一隻受咗傷嘅野獸匿埋一邊。我知道佢好傷心，不過佢一直都冇出過一句聲。我唔知道佢咁係咪懦弱。總之，我點都唔會唔記得嗰日阿爸響廳嘅情形。阿媽走咗最初嗰幾個月，我好多時都企喺窗口度望街，希望見到佢返嚟。但係過咗一排，我就冇再望啦。我知道佢以後都唔會再返嚟噶啦。後來有一次，阿姨話俾我聽，阿媽佢住喺邊度，我即刻就走去揾佢。佢好嬲，叫我以後都唔好再去啦。跟住佢就趕咗我走。嗰次之後，我就冇再去揾佢啦。阿蓮。